仲有樹上熟嘅香蕉，呢一梳咧幾個月嘅啦，放咗喺度，起碼2個月嘅啦，終於成熟啦。唉，呢啲已經爛咗啦，熟得。摘咗落嚟嘅，試咗，好甜，好味道。莧菜老啦，有呢啲青瓜，青瓜呢條夠長啩，長過我隻手臂。你睇呢個傻婆喺度搞乜嘢？咩嚟㗎？哦，有個瓜喎！呢個咩瓜嚟㗎？請問？係哈密瓜。哈密瓜、新疆？唔係。唔係咩啊？係直將啊！直將哈密瓜，日本嘅？係啊。得唔得㗎？最大嗰個喺呢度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大家？睇唔睇到大家？細嘅。呢個就有個細細個嘅。好多個㗎，嗰度仲有。其實都有好多個嘅。呢條嘢，我哋嘅目標就係一路躝佢呢度，跟住成個棚都係。大家呢個夏季就有呢個直將日本哈密瓜食啦。